咩啊？萬字具備只欠中鋒啊！只欠中鋒。高文唔嚟啊嘛，冇中鋒，我咪阻住你個鏡頭。嗰時咪話好似包剪揼咁克制，即係你中鋒打得太右，咁你遠射咪可以拉。我哋教緊 Coleman，佢後面冇人嘅時候都係要攝出嚟。佢唔嚟，你點教啊？教咗啦。喺出邊嘅時候就射，喺入邊嘅時候傳。今年有邊度玩啊8月去亞洲。2個禮拜？3個禮拜，你而家放暑假啦係嘛？就係節日。算係嘅，但係你知暑假都有。你係即係你嗰份人工本身係放暑假10個月，跟住暑假就係即係你自己話。咁你而家係咪嗰啲叫咩終身教授啊？個背景音好嘈啊嘛，即係主線大概你理解到咗，但係細節其實咁你係咪有多同你講下？有冇考到？但係揾到工啦，咁
你同你啱邊度講到？